我哋上一次講緊咧腓尼斯，就講咩？腓尼斯咧比丘在墓室講笑咧、嬌擾咧、心如微後啦，所以舍利子咧就去咧即係告誡下嗰啲比丘嘅。咁我哋咧上一次講到邊度咧？講到呢度啊，我哋繼續講啦。賢者無事比丘行於無事，當學乜嘢咧？共論釋解脫。咩共論釋解脫咧？即係寂滅解脫。嗱，呢個釋解脫咧，即係咩啊？止息啊嘛，係嘛？呢個釋解脫即係止息。咩叫止息咧？止息煩惱啦，唔使講啦。我哋佛教成日講止息貪嗔痴啦嘛。咁我哋人日都有貪嗔痴。佛陀講咗40年都係咩啊？止息貪嗔痴啦，唔使講啦。實際我哋呢個世界上好多問題都係貪嗔痴嘅。你從個人嘅小家庭到個公司，到個國家，到國與國之間都係貪嗔痴嘅啫，冇咩特別。你講歷史講得幾複雜都好，貪嗔痴，冇貪嗔痴冇歷史，有貪嗔痴就有歷史，係咪？有恨有愛就有愛情凄美古仔，冇恨冇愛冇 Romeo and Juliet， 係咪啊？所以呢個世界咧，有陣時咧覺得冇咗貪嗔痴，原來唔係好精彩嘅，就好單調嗬。有貪嗔痴，原來即係多啲嘢玩下咁嗬。不過玩唔係我玩，你哋玩就好嘅啦。啊，見到你哇有貪嗔痴，哦有貪嗔痴，咁啊又有古仔玩啦。所以佛陀咧説法咧講咗成一世啊40年都係講貪嗔痴。外教咧唔需要同你講貪嗔痴，做個好人咧，好法點好啊？對人好啲咯，幫人咯，咁簡單啊，好簡單啫。啊個心要 pure， 點 pure 又冇講，點 pure 啊？你話俾我聽啊 ，pure mind 點樣 pure 啫？你話即係唔會好清晰咁講嘅，即係好籠籠統統嘅啫咁啊。哦，咁你唔使驚，你 pure mind 對人好，幫助人，咁你死後你上天堂唔使講咁多嘢。咁啊佛教又唔係喎，要自己修啊，自己去諗，自己去乜嘢？咁好多人做唔到乜嘢？點樣去解決自己嘅問題噶嘛？好多咧就係個思想唔即係未達到咁嘅 level 嘅，所以因此咧佢係需要人哋去引導佢嘅，唔係好多人可以自己可以去行一條解脫道嘅。你明唔明？嗰啲人已經能夠行自己解脫道嗰啲人嘅智慧已經高啲噶啦，比一般人高啲噶啦，明唔明？所以點解有啲人而家咁好依附嗰啲乜乜上司乜乜上司？因為自己冇咁嘅能力。冇能力去自己行嗰條路，佢覺得有上司綁住安全啲。所以呢度啊，呢個意思講乜嘢咧？即寂滅解脫。所以呢個釋解脫即係寂滅解脫，超越色至無色嘅定，超越咗咩啊？色界天無色界天嘅定。點解咧？寂滅解脫咧唔係三界裏頭嘅定。所以修禪你生得幾高都好，在佛家嚟講都係凡夫。不過你嘅定力好過凡夫。所以因此咧，你個福報大嚇，你又有神通，但係你始終都係咩啊？三界裏頭氹氹轉。所以咧，佢話咧，佛教講啊，寂滅解脫係超越咗乜嘢咧？色界無色界定嘅定啦，安住於乜嘢咧？寂滅解脫，所以釋解脫啦。寂滅乜嘢？貪嗔痴，貪嗔痴先去動搖到我哋。但係貪嗔痴點嚟咧？你內心嘅貪嗔痴唔係無端端起嘅，一定係有境界嘅。境界即係一定有色聲香味觸刺激到你嘅貪嗔痴，所以你貪嗔痴唔係獨立嘅，你嘅貪嗔痴都要咩啊？境有根嚇，眼根、耳根、鼻根有境，然後咧產生咩？有乜嘢？根境就有色分別啊！我中意，我唔中意，有色，有色就有觸，有觸就有受。咁呢個受咧，中意唔係快樂，我就追逐；唔快樂我就起恨。係親心，於是者呢隻，所以咧呢個心理呢種嘅因素唔可以單獨起嘅，一定係有色聲香味觸嘅境。仲要你嘅識分別嘅時候咧，你有冇思考嘅能力？思考能力講啊，我貪著呢境做咩？呢境係無常嘅。我追逐呢境做咩？呢境無常嘅。我點解要浪費我嘅精力、我時間喺呢啲無常嘅境上咧？咁你需要思考能力，有啲思考能力咧，咁你就去識你嘅貪嗔痴。如果你冇思考能力咧，你嘅大腦意識會追逐呢種嘅咩色聲香味觸呢種嘅快樂嘅感覺。所以佛家就講得好清楚，
不過我哋好少人咧，即係大多數嘅人咧，冇能力去咁樣去用呢種方法去調教，佢要揾一樣嘢安，然後咧唔好犯罪啊，唔好犯罪，嗰啲世界咪和平啲咯。但你唔好做咁多錯嘢。基督教、天主教咧就鬆少少咧，佛教仲鬆啲添啦。你仲唔做，你過閒嘅時唔會逼你嘅。佛教唔會逼你噶嘛，係嘛？如果唔係咧就罰你啊，乜嘢唔會罰你，即係要自作自受。我哋佛教最好噶啦。嗱，你做咗你自己受噶啦嚇，講清楚啦，佛陀唔會罰你。所以我出家人都有啲戒律喺度，但係佛家都係講咩因果報應嘅。即係呢一係唔好做，你做咗你要負責咁嘅意思。因為係強迫你冇用㗎，因為你強迫你唔等於你冇貪嗔痴㗎。個宗教逼你嘅時候，嗱你冇乜乜嘛，但係你內心嘅貪嗔痴仲喺度噶嘛。你只係逼住你唔敢喐啫嘛。喐咗俾人話喎，個宗教嘅長者會鬧你嘅喎，罰你嘅喎。但係咧佛教就俾你自己思考，自己有自律。咁你中意邊一方面？你中意人哋逼你啊，或者你中意自己思考咗唔去做咧？嗱，你各人根性唔同。有啲人真係要逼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唔逼佢咧，佢就亂晒龍噶啦。但係有啲人你逼佢都唔得嘅，係咪逼都唔得嘅？咁有啲咧就自律咧高啲嘅。咁我哋中意佛教呢種嘅咩啊？自己自律啲，同埋自己思考能力高啲嘅宗教。我比較中意自己思考嘅嘢。嗱，佢啲經文啊話嚇，講埋佢啦。離識至無識定可以嗱。當學共論識解脫咧，離即係遠離咧，識界同埋無識界定。點解可以故啊？諸賢者無時比丘行於無事時，即係休閒嘅時候，或有人嚟問乜嘢叫識解脫咧？離識至無識定啊！咁啊，諸賢若無時比丘行於無事，不知答，唔識得答乜嘢叫識解脫？離識無識定者，則至，因此導致乜嘢啊？其他比丘嘅索苛察，呢個索即係時常受到嗰啲咩比丘苛責去。此言無事啊！何為行無事呢？所以者何啊？此言無事，行於無事，不知答，識解脫，離識至無識定。若自眾中，亦自比丘苛索結責啦。是故諸言啊，無時比丘行於無事，當學共論識，即係大家出家人坐埋一齊就討論乜嘢叫解脫生死嘅方法啊？點咩叫解脫嘅方法等等？有咩心得啊？或者你有咩棘住嘅問題啊？大家提出嚟共論，就唔係共論其他無謂嘻嘻哈哈嘅嘢啦，或者飲食嘅嘢啦。好啦，下一句啦。諸言無時比丘行於無事，當學共乜嘢咧？一樣啦嚇。呢個流盡智，流盡智當然講啊，呢個係即係講解脫智啦。咁啊，解脫智即係流盡智通。流盡智咧，大家知道聲聞有6種通噶嘛。除咗前5通之外，就有咩啊？流盡通噶嘛。大家知唔知啊？唔知舉手。天眼通仲有咩通啊？宿命通。天眼宿命通、他心通、神足通、天意通，乜通都齊晒啫，5根啊嚇，5根個通咩通晒啦？通晒就一個通，就係咩通咧？流盡通。呢個流盡通只係佛教嘅出家人先有嘅啫，佛教嘅咩聖者先有。世間人雖然講有乜通有5通，但係未必有流盡通。流盡嘅意思咪煩惱流盡，即係煩惱流晒啦。智慧過濾晒啦，呢種智慧所以叫流盡通啦，淨係阿羅漢有，明唔明啊？所以者何咧？諸賢者啊，無時比丘行於無事，或者有人問乜嘢叫流盡通咧？諸賢者若無時比丘行於無事咧，而唔知答點樣叫流盡智通者，則自比丘咧索呵斥。哇！呢個無時比丘啊，咁啊點解唔識答咩叫流盡通啫？嚇！若自眾中，因此受到嗰啲比丘咧呵斥啦。是故諸賢者啊，無時嘅比丘行於無事咧，當學共一齊啊，共同去討論乜嘢叫流盡智通，點樣可以證得無流智通咧？咁樣我哋坐埋一齊講乜嘢啊？講飲啦，講食啦，講行街啦，仲有講乜嘢啊？講是是非非啦，某人又點個某人又點最叻嘅咧，我知道。嗱，時時尊者大目犍連亦在眾中喎。嗱，咁我舍利弗咧教化咗嗰一輪你比丘所犯嘅錯處，
咁啊，在座之中咧，又有大目犍連，亦在眾中坐喺度聽嘅。咁啊，尊者大目犍連就講啦，尊者舍利子啊，喂，舍利子嚇，但無事比丘行於無事咧，你頭先講無事比丘行於無事，應當學如是法，即係上嚟所講咁多嘢啊。咁啊，非為人間比丘耶，咁嗰啲人間比丘使唔使學呢啲嘢咧？咁樣所講嘅嘢咧，咁啊，巴利文咧對呢段點解釋咧？即係點講咧？演繹咧？究竟係臨住比丘應當受持實行此等諸法，或者村邊住者嘅比丘，亦都係一樣咧，咁樣啦。即係嗱，呢個係巴利文嘅譯文嚟㗎，即係講呢段經文啊嚇，呢個咁講法。究竟係臨住嘅，或者村邊即係近民間。咁啊，舍利子就答啦：尊者大目犍連，無事比丘行於無事，常學如是法啦，何況乜嘢咧？人間比丘，人間比丘即係講係周圍行乞。係咪接觸人多嘅？咁啊，頭先講嗰啲無事比丘係匿山啊、匿森林啊、得閒無事啊，就冇乜即係住威儀啊，冇乜住嗰啲共住嘅規律嘅。咁啊，所以咪講咧，即係講呢啲出到嚟喺森林嗰度走咗出嚟嗰啲人咧，冇規冇矩咁嘅意思。即係所以講啊，自己咁住即係可以即係唔使理規矩。但係你住到騎南嘅時候，同大眾一齊住，你就要注意規矩啦，咁嘅意思啊。於是啊，而尊者呢兩位大比丘啦，更相稱説，即係互相稱讚啊，讚歎善哉，聞所說意，從座而去啦。咁呢度即係重複講咩啊？敬重，即係無事比丘應該敬重啦，無調笑啦，不蓄生論啦，不傲慢啦，護六根啦，知飲食知足啦，勤力啦，正念啦。知時亦善錯啦，論律論阿毗曇啦，及識解脫啦，漏盡東等等啦嚇，即係咩呀？無事比丘應當咁做，人間比丘亦應當咁做啦。當然咧，住騎南嗰啲人咧，嗰啲益出家眾咧，佛在世又好，或者啲大阿羅漢喺度嘅時候咧，啲人就會規矩啲嘅，咁佢哋有福咯。睇住晒你自然咧。受佢哋薰陶，自然咧唔會去作惡。而家我哋咧好自由，好有福，好自由好福，但係失咗乜嘢咧？即係冇咗大乘知識嘅引導啦。咁你好似話中行街，我中去食嘢咁樣亂嚟啦咁樣啊！但係睇上嚟好自由好舒服咧，係咪？但係咧冇咗咩啊？道業啦。瞿尼斯咧講完咗啦嚇，而家講呢段啦。佢哋先講完講，今日咧而家咧要講咧梵陀賢比丘一路落嚟咧27經就係咧舍利弗咧就係舍利子相應經咧就係第7嘅啫。嗱，本經係敘述尊者舍利子咧教化未出家士嘅朋友梵志陀賢嘅事蹟。尊者舍利子咧在舍衛國嘅時候咧，聽聞佢嘅舊朋友梵志陀賢在王舍城，王舍城咧怠於道業，耽於邪惡，乃往詰問，嗱就係問啊，你近來點啊咁之類，並告依為咧父母或為他人而行作惡，不能脫離墮地獄之苦啊！應當如法如業啊，如功德得錢財啊，即係合理得錢財咁嘅意思啦。行福業，不作惡業。陀賢呢？梵陀賢呢，遂自歸三寶，成為優婆塞，即係大家都係好，即係好識咗好耐嘅朋友。其後咧，陀賢病篤嚇，聞尊者聞之，就係咩啊？賜父慰問，咁啊好快就趕佢咧，去慰問佢。尊者察覺陀賢咩啊？憧憬梵天之心，佢咪想解脫？我想去梵天，我想去梵天，講天啊嚇！所以咧，我哋中國人咪有供天嘅。雖然講話有之前咧講供養咩供佛法僧三寶嘅，但係最主要係講咩啊？28天噶嘛，所以有28個碗，28對筷子，有啲係寫24嘅啫，但係有啲28，有啲係24，我哋呢度24嘅。所以呢個供天咧就係印度嗰度轉變過嚟嘅。釋迦牟尼佛在世嘅時候係冇供天嘅。
嗱，大德咧為咗要引佢哋，亦都我哋都有供啲財神爺，天係代表財神爺啊，咁啊，所以有供天，所以我哋中國人有供天，應嗰啲世間人嘅要求，手寫啲咩啊改變。所以而家你哋去到咩財神咧？啲密宗你哋去到個咩個廟嗰度，個財神係黑掹掹嘅，黑天財神係啦，乜乜財神乜神財神。我想釋迦牟尼佛係三界尊者，福報超越三界天人，啲人都唔求，即係求凡夫天人嘅咩啊福也。有陣時我都覺得奇怪，所以呢啲人咧唔識佛法。你識佛法嘅人，我哋唔會求天嘅，我哋只係尊敬佢。你係天人，我哋尊敬。但係咧，我哋唔會求佢，我哋求佛嘅加持，因為係超越係個福報三大阿僧祇劫，培福培智慧，超過你三界任何一個咩啊天人。但係咧，嗰啲凡夫唔識嘢，即係照翻佢哋阿祖先拜落嘅，要求天公賜福。我哋中國人咪個門口寫天官賜福，天官有幾多福咧？就唔會點樣去超越到釋迦牟尼佛？你話俾我聽，唔識佛法即係唔識佛法。識佛法嘅人，我哋唔會拜天，但係我哋會尊敬佢係天人，因為佢有冇你係叻過你人間啊嘛嚇，都行十善啊嘛，做咗天人一定係行十善嘅，所以我哋尊敬你行十善嘅天人嚟噶嘛。但係你始終係凡夫啦嘛，明唔明？不過咧，天人幫我冇所謂喎，點解即係好似朋友幫啫嘛？好似我幫你，你幫我啫嘛。咁你天人福報大過我，你幫我 OK 喎 ，I accept 啊，我接受啊。但係你叫我拜你 ，no thank you， 喂，因為我已經歸依咗佛法僧，不歸依天魔外道。但係咧，好多佛教徒都歸依天魔外道嘅喎，係歸咗三寶都係一樣歸依天魔外道。見到天啊拜，總之俾我財就拜，總之俾錢我就拜。係唔識佛法，識佛法嘅人唔會咁做。呢啲事論事，你哋要拜咧，我唔會反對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嘅 level 係咁多嘛。你個 level 係咁多，你就拜咯。即係你拜，有啲講，我入到耶穌嗰度我都拜㗎，冇問題啦，咪拜咯。入到去教堂，我哋咪岌個頭，我哋尊敬，但我唔係拜，我唔係歸依。即係等我哋入門口，我哋岌下個頭 ，say hello 咁樣嘅啫。但我唔係拜你啊嘛，但我尊敬你，你係一個善人，你係善人，你唔係邪師外道。但係真正嘅佛教嚟講，只係咩啊？歸依佛法僧，三寶已經係無量功德，係無量嘅功德，已經超越三界。我自己都唔恭敬係禮拜，我係恭敬天魔外道做乜啊？所以咧，識佛法同唔識佛法差好遠。咁啊，你話供天，點解你又參加啊？一係歸依咗三寶先，一係供養三寶先，然後講供其他天啊，咁 OK 啦，算數啦 ，OK。因為眾生中意咩？因為係唔識佛法，你同佢講嘢都嘥氣啦，係嘛？嗱，所以尊者察覺陀然憧憬梵天啊，所以你舍利弗尊者冇反對佢喎。哎呀，生天唔好啊，係冇叫陀然，唔好生天，唔好生天，解脫。喂，起咗就嚟死啊，點解脫咧？即係一個人好好地先去打坐入定啊，觀四諦啊，十二因緣咁樣解脫嘛。喺呢個就嚟死啦嘛，就病噶啦嘛，係嘛？你仲同佢講解脫，所以去隨順佢嘅心態。唔好墮落先啦，等佢生去歡喜心先啦，生歡喜心，等佢哋暫時喺個天堂先啦，啊，等第日有機會先再墮去解脫咯，明唔明啊？暫時唔好落天地獄鬼畜生先啦，係嘛？所以乃為說咩啊？四梵室即係慈悲喜捨啊，四梵室即係慈悲喜捨，自梵天共住之道啊，陀然收集後，命中得生梵天啊，即係初時。所以個佛教你哋睇下啦，係非常之包容。因為點解你嘅根質係咁，我逼你解脫冇用嘅，只係令到你暫時唞下氣啊，唔好斷咗氣，即係唔好墮落就好啦。暫時俾你生天堂，第二日咧你有機緣再先解脫啦咁樣。所以我哋唔會逼人嘅一定要生天堂，或者一定要解脫。我聞如是，一時佛遊王舍城，在竹林迦南多園，與大比丘俱共修結下安居啦。爾時尊者舍利子在舍衛國咧，亦受結下安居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有比丘於王舍城受下座壓鉛筆啦
過咗3個月之後，因為係3個月噶嘛，點解？因為落雨啊嘛。咁啊，保治衣境，自己修補啊！啲出家人以前咧冇咩啊，唔係好似我哋要車嘅，佢全部幾條布縫埋一齊算數嘅咧，一粒咁啊摟住咁啊，咁啊捲幾捲 OK 㗎啦。不過佢捲得好有技巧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呢位比丘咧，補完咗件衣，跟住拎起咧攝起衣同埋缽，從王舍城咧到舍衛國住聖林給孤，即係呢個咩啊？祇陀給孤獨園啦。比丘往崖尊者舍利子嘅地方，就稽數禮足卻坐。我唔知點解同我同舍利子好有感覺嘅喎，好奇怪嘅喎。我同佢好似好有一種唔知，我前世都係見過佢。我對佢啦，對一個仲係邊個咧？阿難尊者啦，仲有邊個咧？達木年啦，呢啲咧，我好似好有感覺嘅，好得意嘅，我都唔明。因為所以我今世都係聲聞人嚟嘅，因為聲聞嘅人。咁啊，尊者舍利子就問啦，佢話：賢者，你從邊度嚟咧？從何處來啊？於何下座咧？喺邊度結下安居咧？咁啊，比丘就答曰啦：尊者舍利子，我從王舍城嚟嘅，在王舍城受下座。咁咧，舍利子又問啦：賢者，世尊在王舍城受下座，聖體康強，安快冇病，起居輕便，氣力有力，如常也。即係講啊，即係問候世尊啊，好嘛，世尊咁樣答啦。於是尊者舍利子，世尊在王舍城受下座，聖體通常係指啲聖者啊，嗰啲皇帝叫做咩體啊？龍體係嘛？龍體係咁係答啦，聖體康強，安快冇病，起居輕便啊，力氣咧如常啦。咁啊，舍利子就問啦：賢者啊，比丘尼眾在王舍城咧下座嘅時候咧，佢哋嘅身體好唔好啊？唔使講咁多啦嚇，氣力如常啊。欲索見佛，牛聞法嘢。佢哋呢班比丘尼有冇時時見佛啦？歡唔歡喜聽聞佛法啦？咁樣啦。答曰：於是尊者舍利子，比丘尼眾咧，在王舍城結後安居嘅時候咧，佢哋嘅身體都幾好，係咪？起居輕便，力氣如常咧，時時都能夠見法，時時咧即係盡牛聞法，即係盡量去聽經啦咁樣。復問啊，賢者啊，優婆塞眾咁一路問落嚟啊，從佛一路問到咧出家眾問到咩？在家眾啦，優婆塞眾、優婆夷眾住王舍城，身體好唔好啊？輕快嘛？有冇時時見佛啦？聽聞佛法啦？答。於是尊者舍利子啊，優婆塞、優婆夷眾一樣身體輕快嚇，時時見法，時時聽聞佛法啦，係咪好快脆？又唔使講咁多嘢。好啦，復問賢者啊，若干易學沙門。嗱，講到外道咯，因為佢哋識好多朋友嘛，人間比丘，舍利子屬於人間比丘嘅，時時 very social 嘅佢，即係成日同人傾談佛法啊，教導人嘅。咁啊，若干易學沙門，有其他嘅沙門啦，梵志啦，在王舍城受下座嘅時候，身體好唔好咧？有冇時時見佛啦，或者聽佛啦？咁佛台你知唔知都係接見啲外道人嘅？你知唔知啊？咁啲外道人有時都可以見佛，討論佛法嘅。咁啊，答曰：如是尊者啊，佢哋若干嘅易學沙門亦都有嚟到咧嚇，見佛同埋咧有得盡量咧聽佛講嘢嘅。復問啦。賢者從王舍城啊，有一梵志啊，咁望到一個特別一個啦。梵志佢個名叫做咩？陀賢啊，梵志即係婆羅門種啊，婆羅門種呢個婆羅門種叫陀賢。但啊，Jenny 係我昔日未出家嘅朋友，賢者識嘢。等我未出家嘅時候啊，呢個係老朋友嚟㗎，你識唔識佢咧？答啦，識之。即係講呢個人可能都好出名㗎啦。如果唔係點解呢個比丘又點解識佢咧？嗱，復問賢者，梵志陀賢咁啊，舍利弗問啦，梵志陀賢呢位仁兄啊，住在王舍城，佢嘅身體康強，即係強壯咧，安快冇病嘛，起居飲食啊等等，有冇時見佛咧？有冇聽聞佛法咧？就咗呢個係一個普通一個在家人，佢唔係出家，又唔係佛弟子，明唔明啊？不過識得呢個朋友，答啦，
專者舍利子嘅梵字陀言呢，住王舍城，身體好喎，冇病冇痛啦，近來無陽嘢咁嘅意思啦，係嘛？近來無陽嘢啦，氣力好，不欲見佛，係身體好啊，不係唔想見佛喎，又唔中意聽佛法喎，所以者何呢？專者舍利子啊，呢個梵字陀言不精進，犯於禁戒，即係聽聞呢個人啊點樣樣咧，懶惰啦，又唔持戒啦，可能基本五戒都唔持嗰隻啦。比依傍於王，從皇帝做事，希廣梵字居士，希廣即是咧幫皇帝做嘢，可能希廣梵字虛廣居士，依時梵字居士希廣於王，又希廣乜嘢？又皇帝，又佢哋咁啦。專者舍利子聽咗之後，聽聞咗呢個比丘咁報告之後咧，於舍衛國受下座軛。過3個月之後，保持衣境，攝衣持缽，從舍衛國往危王舍城，住竹林迦林多園啦，特登去到嗰度。舊時冇車嘅，你知唔知啊？行路嘅。舊時人哋出街又唔可以坐馬嘅，唔可以見角。師傅送個馬俾你嘅，送隻馬俾你結角。坐馬等於乜嘢？冇悲心。出街點解唔可以坐馬咧？唔可以騎馬咧？冇慈悲心。咁啊坐馬車啊，一樣唔可以。可唔可以坐噗噗車啊？可以。點解咧？話俾你聽，馬係畜生，去成就你嗰個重量好痛嘅，個背好痛。所以咧，出街者就慈悲心，唔坐馬。唔係因為唔可以當你工具，因為個馬痛苦。但係而家我哋可以坐噗噗車咧，因為嗰個唔係馬，嗰個唔係畜生，所以咧可以坐噗噗車。OK， 所以我哋可以坐的士、坐巴士等等啦，明唔明啊？但唔可以用畜生嚟代步。我都唔贊成出家人坐馬嘅。咁有啲人講啦，咁啊可能我哋中國好多嗰啲咩九華山啊，乜上啲抬上去，我都唔愛坐，我都唔坐。但係你在家人坐我 OK 嘅，點解咧？我話俾你點解咧？如果你哋唔坐，冇入息噶啦，佢哋冇入息，所以我唔反對你哋坐。如果你哋唔坐，係真係冇入息。但係出家人唔應該坐，除非你即係路入個腳遠。腳遠咧，你知呢個樓級，你知九華山啲山有啲高，有啲低，有啲高，有啲低。如果你個膝頭哥唔夠力，你係掹唔到上去嘅，即係你個力係冇力上嘅，所以要坐。老人家坐 OK， 但係啲後生嘅比丘你哋唔應當坐，應該自己行上去落翻嚟，因為慈悲心故。但係在家人應該坐，你唔坐係慘咧。話俾你聽，咁即係咧，即係你要用畜生咧幫你做苦力咧。佛家係反對嘅，畜生都係因為過去生中作惡業先墮落嘅，知唔知？嗱，於是專者舍利子過平旦，即係過得第二日朝頭早，着衣持缽入王舍城，次行乞食。呢個次行咧就係一間一間咁行，咁咧即係沿門托缽，一個次第乞食，唔可以遺留一家，即係唔可以講啊！我行呢兩家，跳3、4家，我知道都窮嘅。跳過去唔乞，你唔可以嫌佢窮而唔去乞。咁啊，我有陣時因為點解會知啊？哇，俾啲嘢咁難食，去嗰度咁啊唔可以。你一定要7家，冇咧你先可以第二度。嗱，7家托完咗冇啦，先可以第二度。所以不可以遺留一家。乞食二完咗之後，你食飽啦嚇，乞咗就係食啦。竟往至梵字陀言個家啦，呢個時候啊，梵字陀言從其家出，至泉水邊，苦自居民啊！咩死啦咁睇啊？咩叫苦自居民呢？好彩有巴利文嘅作嘅翻譯。於城外牛舍，牛即牛棚牛舍牛棚，令人祭咩啊？牛奶，即係去到牛奶即係牛養嘅地方攞牛奶叫人哋榨牛奶。即係舊時啲人都識飲牛奶咯噃，不過係啲牛奶新鮮嘅有益嘅。
我哋而家啲牛奶就慘咯 ，homogeneous 啊，你個就係 homogenise 啊，咩 hydro 唔知乜嘢嘢啊，落咗咩荷爾蒙啊，咗抗生素啊，一定有抗生素嘅，食到有好多人後嚟咧骨質疏鬆，所以美國好多人有骨質疏鬆。呢個梵志陀賢咧喺度揸緊牛奶啊，叫人揸緊牛奶等緊嘅時候咧，遙見尊者舍利子嚟喎，從在起啦。偏袒着衣啊，叉手即係合掌啦嚇，向尊者舍利子咧讚曰啦。佢話善來舍利子啊，舍利子久不來此啊，你好耐冇嚟喎，係嘛？於是咧，梵志陀賢敬心扶抱尊者舍利，咩敬心扶抱啊？即係好似啲鬼佬噶嘛嚇，擁抱咁嘅意思。你有冇睇啲印度人行禮都係咁噶嘛？錫完呢邊，錫呢邊噶嘛？好啦，咁啊擁抱咧舍利子，咁啊令入家中，即係將佢帶入屋企啦。為扶好床，即係鋪，舊時冇凳嘅，你知唔知啊？要鋪地下氈，即係鋪氈喺地下。所以為扶好床，唔係真係床啊，即係鋪嘢喺地下坐。咁佢哋係坐喺度噶嘛啊？咁啊請使靈坐啦，即係請舍利子坐啦。尊者舍利子即坐其床啊！梵志陀賢見尊者舍利子坐以執金醋罐，請舍利子食，即係食物啦，即係有罐盛住啲食物啦。啊，請食咁啦。尊者舍利子話：子陀賢啊，但心喜足。哦，多謝啦，夠噶啦，啊唔使食噶啦。咁啊，陀賢啊，再三請食。尊者舍利再三講唔使，即係好客氣啦。推嚟推去，推咗3次啦。是時陀賢就問啦：舍利子何故入如是家而不肯食啊？你係咪嫌我啊？係咪嫌棄我啊？咁之類。答曰：有啲人係咁嘅，而且請你食你唔食係唔開心嘅。咁啊，舍利子答啦：陀賢語不精進，係直頭講啊！啊，我點解唔食咧？嬲地啊！即係時間我嬲地，嬲你咩啊？語不精進啊！犯呢禁戒。同你識咗咁耐，係咪？依附於王，希廣梵志，即係在家人，又依傍呢個梵志居士希廣皇帝，啊，即係譬如嗰啲勾當咧，做啲不法勾當啦。陀賢答曰：舍利子，當知我今在家啊！我今在家，我係在家人啊。以家業為事，我應自安忍，我自己都要揾食噶嘛，要揾食我入息就要安忍噶嘛。即係穩陣有入息噶嘛，供養父母，我愛呢啲錢就咩？供養父母，仲有咩？善事妻子，供給奴婢，我好多人要養嘅。咁啊，當書黃租，哇！我要俾租，原來舊時啲人要俾租嘅都係。自諸天，我仲要祭天，祭祀先祖咧，即係祖先啦，同埋布施，我一樣要做布施沙門啦、梵志啦。為後生天而得長壽，我點解要祭天呢？為咗生天有長壽，得樂果報，即係生天嘅樂果報啊！舍利子，是一切事不可得廢啊！一向從法，我冇做錯啊！即係我冇做錯，但係你嘅入息唔得正當咁嘅意思啦嚇！即係舍利子話你嘅入息唔得正當，你唔可以揾藉口講我養家，我養仔子，我養呢養嘅啊，所以咧。你唔可以怪我咁嘅意思啊！於是尊者舍利子就話啦：陀賢，我今聞你啦。咁啊，舍利子大家知道係有神通噶嘛？你做得勾當，你做嘅嘢係咪係勾當啊？或係正當係都知噶嘛？佢就話：陀賢，我今聞語啦，隨所解答。咁隨所咧，你就答我啦。梵志陀賢，依語云何咧？若使有人為父母，你係咪？若果有一個人為佢嘅父母故而行作惡，因行惡故，身為命中自惡趣啊，身地獄中，身地用以獄卒執捉，即係執住佢，捉住佢，極苦自是，即係落到地獄嚇，早種刑罰啦。比向獄卒而作是語啦。咁呢個人咧，同嗰啲獄卒地獄啊，佢獄卒講：獄卒當知啊！莫苦自惡，你唔好罰我喎。點解咧？我為父母故而行惡，即係我個藉口好大聲。我為我父母，即係講我阿媽都要我養，我而家冇辦法要打家劫舍，我要呃人嘅錢。點解咧？我養我父母有咩錯先？即係養父母大晒。
我養阿媽我就可以殺你，我養阿媽可以呃你，咁咪大晒啦。如果個個人咁，你個世界呢個世界咪亂咯，冇因果嘛，係嘛？我為咗我父母，我可以殺盜人亡，咁樣啱唔啱咧？所以咧點咧？云何陀言咁啊？佢哋問佢一句啦：陀言，彼人可得從地獄卒脱此苦耶？答曰：忽也。咁你覺得嗰個地獄嗰個獄卒會唔會放佢一馬咧？因為你為你阿媽而殺盜人亡咧，係偷呃拐騙咧？佢話當然唔得啦，佢自己都話唔得啦，係嘛？咁好啦，舍利弗又話啦：陀言，於云何啊？若果有人為妻子故而行惡咧，因行惡故生為命中一樣啦，落於惡趣就唔係地獄咯。惡趣生地獄中，生地獄咗之後咧，獄卒咧就捉住佢，要罰佢。比讓獄卒而作是言啦，獄卒當知莫苦自我啦。所以這號咧，我為妻子而行作，因為舊時啲人咧，啲女人唔出去做嘢噶嘛。你娶咗老婆翻嚟就要養啊，即係做男人都好慘嘅。咁啊，我係作惡多端，即係我去呃人嘅錢啊，有咩錯啫？咁啊，因為呢個要我養啊嘛。舊時女人係唔出去做嘢。云何陀言啊？彼人可得從地獄卒脱此苦耶？地獄苦嘛？忽也。好啦，佢又問啦。陀言啊，有你嘅意思點樣咧？若果有人啊為奴婢故而行惡，因為行惡咧，命中嘅時候咧生地獄咯。地獄卒咧捉住佢，要去將佢煎煎炸炸啦，要俾佢煎煎炸炸，好得人驚噶。你睇啲18地獄嗰啲咧，係咪煎煎炸炸？咁佢就話啦：獄卒當知莫苦自我喎。點解咧？我係為呢啲奴婢而作惡嘅啫喎，係嘛？喺度云何陀言，俾人可以得到地獄放佢一馬咩？忽也，亦都唔可以啦。實在呢個陀言唔係唔知嘅喎，係答得啱嘅喎。嚇，復問啦，陀言啊，於云何咧？若果有人為皇帝，為咗天人，為咗祖先，為咗沙門，為咗梵照而作惡，因作惡故身為命中而生地獄咧。因此咧，地獄卒要治佢嘅罪咧。自嘅罪咁係話，哎呀唔好治我喎，我係為咗皇帝啊、天人啊、祖先等等咧而作惡嘅啫。係咁好啦，陀言呢個人可唔可以脱呢個地獄之苦咧？忽也，即係好清醒啦，係嘛？咁樣啦，陀言咁又問啦，又講啦，陀言俗聖子義可得如法如業啊！俗聖子即係呢個即係男人大丈夫咁嘅意思啊！俗聖子可得如法如業啊！如功德得錢財。如功德得住就即係你嘅錢有幾多，就有咁多合理嘅功德付出去。咁啊，尊重奉敬，孝養父母，行福得業，不作惡業。陀言若俗聖子如法如業，如功德得錢財，尊重恭敬，孝養父母，行福得業，不作惡業者，彼為父母之所愛念而作是言啊！令欲強健，壽考無窮，所以這個咧，我又預顧安忍快樂啊！即係阿媽會祝福你啊，好多謝仔啊，你咁啊，希望你長壽啊，希望你乜嘢？呢個 blessing 即係咩啊？父母嘅 blessing。陀言啊，若有人極為父母所愛念者，其德日增進啦，終無衰退。若果你咁供養你父母，尊重你父母嚇，你父母自己祝福你，好開心咁啊嚇！哎呀，我仔真係好啦，我仔真係乜嘢，真係孝順咩咧？係話你嘅福就會增加啦。陀言啊，俗聖子可得如法如業，功德如功德得錢財，愛念妻子，供給善事，行福得業，不作惡業。陀言若俗聖子如法如業，如功德得錢財，愛念妻子，供給善事，係啦，善事，行福得業，不作惡業者，彼便為妻子所尊重而作善啊！願尊強健，即係願你身體好啦，壽考無窮啊！所以這項我又專顧由於你故安忍快。咁你老婆好開心，因為咧你連個月咧就攞夠錢俾你使，唔使去辛苦，個月供養佢，好開心。哎呀，老公，祝你身體健康，祝你長壽，因為你長壽先有錢噶嘛。咁你唔長壽咪慘咯。是咁祝福你，即係意思咩啊？咁你就即係個福業增長咯，咁樣樣講到呢度啦，好嘛？